老細睇過嚟啊，228方啊，睇埋咁樣嘅河景，你以為係咪要3萬幾嘅價呢？呢度咧16000幾到17000幾就可以攞低啦，大裝修噶，4間房3個廁所嘅，你行過嚟睇睇，呢個咧係一梯一戶啊！樓下咧萬達廣場、山格醫院同埋咧我哋街市乜嘢都有。帶埋2個套間，呢個套間都係帶埋河景嘅，總高咧係10幾層高啊！帶埋我哋衣帽間噶，哥哥姐姐300幾個就可以攞低啊！呢一度咧係尖峰欄，樓下咧配套係成熟晒嘅，翻到拱北關閘都係30分鐘。呢個主人房都接近咧係30幾方噶啦，你行過嚟望一望，我哋咧都係帶埋浴缸俾到你嘅，1萬幾蚊嘅價錢攞低一梯一伙大平層啊，南北湯雙陽台，揾唔到第二個。珠海本地佬買得最多嘅樓盤就係呢個啦，想要退休養老享受嘅，下方評論度，我將資料發俾你。